嗱呢台奧迪咧就係專程喺肇慶開落嚟，就係佢個故障點咧就係燒機油。咁啊，佢而家我哋拆開咗，發現係呢啲活塞環全部發卡嘅，仲有呢度有輕微嘅拉傷。咁啊，我哋直接換一套改良版嘅活塞環同活塞。佢原廠嗰啲係呢度係一體環嘅，係呢種好容易燒機油嘅。咁我哋就用翻呢種菠蘿環嘅呢種。仲有呢個，跟住啲大打包咧，我哋全部用翻原廠嘅。呢個油底殼啊，佢之前係一個塑膠嘅，我哋就直接換一個改良版嘅鋁嘅，呢種係散熱又好。仲有我哋過嚟睇啦，我哋大揸發動機一定唔好話過度維修啊，好似呢啲乾套冇問題嘅，我哋就唔好話亂咁去傷乾套，因為你傷咗啲乾套係冇原廠得咁耐磨嘅。除非係真係全部拉傷咗咧，即係都係逼不低，即係建議係雙乾套嘅啫。嗱，我哋就磨好晒啲氣門，全部清好晒，磨好晒，磨乾淨晒嘅，即係已經試過冇漏氣嘅。嗱，呢啲咁啊大爛竹咧，我哋只需要簡單清洗好係得嘅，即係唔可以過度清洗。如果過度清洗，將嗰啲油膜啊洗壞咗，同埋呢個 VVT 燈啊，如果係過度清洗都會洗壞嘅。咁啊，我哋連一度原廠大打包，咁啊一度活塞環，跟住再更換埋嗰啲配管啊，咁啊重新組裝翻嚟就可以噶啦。維修發動機我哋選用原廠件定係品牌件好咧？嗱，打個比方就係呢個蓋一塊鐵皮，嗱呢個已經係之前係拆嗰時拆扁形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啊先攞一個品牌件對對，嗱呢個係品牌嘅。咩品牌就唔講啦，係嘛？反正都係品牌。我哋一裝上去，好明顯呢度啊係唔貼嘅嗱，過嚟睇啊。所以如果咁樣你夾硬抄螺絲咧，好有可能會漏油呢個油，因為呢個一漏油嘅要拆前光啊，比較麻煩嘅。咁我哋而家攞一個原廠嘅件翻嚟啦喎，呢個原廠嘅。呢個都係全新未打得窿，咁我哋而家係裝佢。嗱，佢又好貼好吻合嘅。嗱，如果咁樣裝上去嘅，漏油嘅機會係好微，所以啊，我哋主要部件嘅盡量都係用原廠嘅比較好嘅。原廠嘅同品牌嘅都怪唔到幾多嘅。你唔好小睇呢個蓋啊，如果一漏油啊，要成個前蓋拆落嚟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邊主要部件我哋全部都係選用原廠標準件嚟組裝嘅，裝出嚟嘅機頭我哋可以達到新機頭嘅90%以上。嗱，呢台車我哋就大修完畢啦，入邊發動機內部配件全部更換原廠配件。咁啊，依家我哋都試咗100幾公里啦，咁啊頭先升呢個底盤檢查過，冇漏水冇漏油。咁啊，依家我哋全部個發動機清理乾淨噶啦。嗱，依家我哋借車俾大家睇睇。嗱，依家呢個發動機係好舒滑、好平穩噶啦。好似呢啲咁，我哋整咗改良環，基本上去行20-30萬公里都冇乜問題噶啦。